哋而家嚟睇下梯形嘅日常之中梯形嘅應用啦。電腦室有好多梯形嘅台，我哋而家嚟度下佢嘅面積係幾多啦。呢兩位同學，你而家度緊乜嘢咧？呢條係咩嚟㗎？我哋而家度緊梯形嘅上底。好，咁咩叫上底咧？上底就係梯形較短嗰一條，仲係要互相平衡嘅佢。咁請問你哋度到幾多？由零嗰度開始度。71單位咧？cm。我哋而家嚟度下底啦。但請唔夠長，我哋用軟尺嚟度。我哋用軟尺嚟度。度嘅時候要注意乜嘢？度嘅時候要注意佢單。掹直個尺係咪？同埋要對住個下底嘅。下底即係乜嘢？下底係較長嗰條邊。度到幾多？我哋度到138。單位啦。單位係 cm。好，咁最後你覺得仲要度啲咩先揾到梯形嘅面積啦？度埋條高。高點樣揾咧？高就係兩個底入邊嘅垂直嗰一條。咁請問度到幾多咧？60。大約係咪？好，唔該晒你。而家有個問題俾大家嘅，咁麻煩你咧，利用呢兩位同學咧俾嘅資料我哋咧，請你揾出我哋電腦室呢張梯形台嘅面積。好，唔該晒你。